青銅級別農莊。嗰度有間農莊喎，睇上去環境唔錯喎，有啲連鎖 feel 咁啊！喺城市開嘅農莊好食得閒喎。鑽石級別農莊。就係路邊嗰間農莊啊！網上啲博主話嗰間 OK 㗎，網上探店農莊啊，都可以試下嘅，但又唔一定好食喎。星耀級別農莊。差啲暈車啊！坐成3粒鐘先嚟到呢度，呢度咩地方嚟㗎？連信號都冇嘅。去農莊就去山卡拉㗎啦。你睇門口停滿晒啲粵 A、粵 E、粵 X、粵 Y 嘅車，包冇死錯呢次。王者級別農莊。喂！要做咩停車？停喺我塊地啊！我朋友叫我停喺呢度㗎，我哋入邊嗰間農莊食飯㗎。好嘛，我朋友嚟㗎。哦，陳仔啊！嚟帶朋友食飯係嘛？係啊，好吧，你食咗飯未啊？未食嘅一齊啦。食咗咯，今日阿權嗰度啲花鱔都唔知幾正啊！停啫，是但停啦。今日有花鱔食啊？咁我等陣試下啦。唔該晒，好吧，老細一圍台啊，唔該。靚仔，你有冇預訂啊？冇預訂嘅話，要等好耐嘅喎，又唔一定有食嘅喎。權叔，我朋友嚟㗎。陳仔係嘛？你尋晚訂嗰位餸啊，就有得食㗎啦。你揾個地方坐低啦嚇。唔該晒，權叔，你望你㗎啦，我自己沖茶得㗎啦。你朋友係咪啊？大鼻張個仔啊？權叔，你又知嘅？佢老豆周不時過食飯㗎啦，你睇下兩仔爺食個餅印咁，等佢食飯咧，送多碟花生俾你哋。